今日嚟到呢一度，大家估下喺邊度？係咪嚟參加婚禮呢？梗係唔係啦，我嚟睇會所。嚟到西沙，西沙邊度呢？ Sierra Sea 即係新鴻基嘅傑作，新樓嚟㗎。今日我哋咧參觀嗰個 Sierra Sea 嘅會所啦、園林啦，樓就未有得睇，咁但係已經係優先場嚟㗎啦。我諗市場上冇人快得過我哋㗎啦。主區優先 preview 呢一度咧有一個婚禮嘅場地啊，即係呢個草地呢一度咧可以舉行婚禮啦。跟住佢後面有間屋。咁到時候咧就可以招呼埋啲親朋戚友喺裏面食埋嘢咁樣啦。嗱，睇下啲環境幾 chill 先。呢度咧依然係嗰間湖邊小屋，亦都係其實會所設施之一嚟嘅。呢一個屋苑咧其實係非常之大，有過萬夥嘅屋苑嚟嘅。不過依家呢一期咧係12月準備收樓嘅，即係最新第一期嚟嘅。嚟緊對面啦，我對面呢一度咧仲有幾期咧，佢準備賣㗎啦。大多數係啲3房單位，今個月都可能推㗎。呢啲湖邊小屋咧就好超，到時候你會所設施嚟嘅，你可以租嚟用。喺外面證婚園咧入咗嚟呢一度咧就有個宴會廳啦。咁其實就會一家人喺度食下飯，因為證婚就唔會請咁多人噶嘛。出邊咧就有啲凳啊剩啊，因為其實出邊仲有啲燒烤爐嘅，即係可能玩耐啲就喺呢度食埋燒烤啦。咁當然呢啲係會所設施就要租嘅，只不過好啊好在咩咧？佢環境又好啦，舒服啦，你同埋喺自己屋苑樓下喎。你真係其實出邊你去酒店啦，都未必可以有咁靚嘅環境啦，又咁就腳啦，係咪？你睇下出邊幾靚先。一班 friend 玩喺自己屋苑 book， 梗係正啦！呢啲公司 book 都得啊，正。繼續嚟到去另外一間，因為每一間嘅主題都有少少唔同嘅，呢度又係另外一間啦。即係到時候你可以喺度 book 啦。呢一間似係可以。唔係家庭主題喎，入邊啲凳都幾多喎。有下邊呢個餐廳嚟嘅喎。屋苑外面咧其實係有餐廳嘅，但係嚟到屋苑裏面咧，佢亦都有自己嘅輕食區啦，可能叫，因為佢叫淺嘗，我唔知佢到時候有啲咩餐牌提供俾大家。睇下呢個泳池幾正，呢個泳池幾正啊！會所個泳池啊，正！仲有得小朋友喺度玩啦，喺度曬太陽，喺度坐啦，坐喺度，跟住就望住前面呢個咁靚嘅泳池，咁啊呢度有室內外泳池嘅，因為呢個大屋苑嚟嘅。我都要 chill 下先啊！gym 房最緊要嗰 part， 好多人都中意做 gym 嘅。收工之前，唔係收工之後，返工之前，睇下都幾齊㗎。gym 房連住過嚟呢度咧，仲有啲其他小朋友可以玩，屋企人可以同你一齊做 gym， 陪你做 gym 嘅一啲場合。因為佢仲有啲俾青少年啊，都冇青少年啦，大人都中意打波㗎嘛，入邊嘅室內嘅球場都幾多。有啲其他小朋友可以玩，屋企人可以同你一齊做 gym， 陪你做 gym 嘅一啲場合。唱 K 迷你 K 房，自修室，但係自修室喺 K 房外面，應該隔音唔錯。跟住隔離有人打緊機，正。喺出邊咯，呢度咪出邊泳池咯，喺度出去就係。band 房夾 band。哇！落嚟呢度玩應該識到好多即係喺會所會識到好多新嘅朋友仔啊！參觀完啦，過返嚟呢度近近地揾間餐廳食下嘢先。喺隔離個商場食餐午飯，食飽飯繼續睇下附近有啲咩設施先。咁其實呢度就係一個商場啦，都幾多鋪頭下嘅。睇已經有啲聖誕裝飾喺呢一度啦，好多食肆，包括有間游泳館喺對面，即係方力申嗰間，聽講佢真係會喺度嘅喎。記得點讚關注哦！